I am Simba. I'm the king of the world. 好啦 ，Simba 話咧，今日要整呢一架車，要搞呢架車喎。呢架車要做啲咩嘅咧？今日呢架車就係要換 drive axle，係左前轆嘅 drive axle 嘅。咁 Simba 你會唔會幫我整㗎？佢話：睬你一傻嘅，你自己整飽嘅咧。嘿，大家好啊，我係 Dylan。今日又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呢一個汽車嘅檢測與維修嘅。依家喺我手上呢一架車呢，就係一架2010年嘅 Toyota Corolla。咁佢嘅問題係呢，佢喺左轉彎嘅時候，做一個 full U-turn， 然之後呢架車前面呢係有怪聲嘅，格咁樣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先試下車先。好啦，準備嚟第二次 U-turn round 2。好啦，啱啱試咗車幾次啦，已經聽到左轉彎嘅時候呢，就會有好多嗰啲響聲啦，係都幾大聲下嘅。咁以我經驗就覺得咧，呢個應該係左前面嘅drive axle 咧係有問題嘅，咁係應該係一個 CV joy 嗰邊咧有磨損咗啦，會導致呢種怪聲嘅出現嘅。咁等一陣咧，我就會做呢個維修嘅，係更換呢一個左前面嘅 drive axle 嘅一個更換嘅。今日嘅 project 咧就係換呢架車嘅左前輪嘅傳動軸嘅，left front drive axle。材料好簡單，材料咧就係一支傳動軸嘅啫，就左前邊嘅呢一支嘅。個傳動軸咧就係咁樣嘅傳動軸。首先咧，我哋就要升起呢架車啦。升起架車之後咧，就要放一個 jack stand 喺個下面啦，就係預防萬一架車呢個 jack 呢個 floor jack 咧係有 leak 啊，或者會射咗落嚟嘅話，仲有一個 floor jack 仲可以頂住，就係一個安全嘅措施嚟嘅。咁咧就放咗個 floor jack 喺下面啦，呢度 make sure 嘅係唔會喐噶啦，架車就會晾住喺呢度啦，晾住喺個 floor 嗰個 jack stand 呢度。然之後呢個floor jack 咧都唔好放晒，咁就仲有一部分嘅力咧會頂住架車啦。咁就係差唔多就係一半力喺嗰個個 jack stand 啦，另外一半力咧喺嗰個floor jack 呢度嘅，咁咧就係一個 double secure 雙重保護。
呢5個粒粒咧就係、用一個21mm 嘅一個 socket 嘅，加一個呢支槍啦，電槍。呢支咧就係個 Joy Axle 咧，我一陣就要換嘅呢支啦，就係你喺呢度嘅。咁拆到呢度咧，要拆呢一塊板啦，呢塊板係要拆咗，方便一陣攞出嚟啦。咁再同埋咧呢個 brake 嘅 caliper 咧同埋個鉗就攞出嚟啦，攞咗個剎車呢個 caliper 出嚟，拆咗個剎車碟。然之後，再將呢一個 low control arm 嘅下面呢一端，呢個就 low control arm 嘅呢一邊咧有3粒螺絲，同埋嗰個 nut 咧係鎖住咗呢度嘅，係3粒嘅喺呢度。咁鬆咗呢邊咧，攞咗個 brake caliper。攞咗個剎車碟，咁咧就應該就好多空間就可以攞到一個呢個 drive axle 出嚟啦。喺呢度 drive axle， 咁同埋咧要鬆咗呢個 drive axle 嘅一個 nut 啦，呢個 nut， 咁咧就可以差唔多就可以攞出嚟噶啦。喺呢度呢個 nut， 咁。依家就可以睇到咧，呢個 drive axle 呢個 CV boot 呢度咧係有漏嘅，係有 grease 嗰啲 grease 啦，嗰啲油啊會喺呢度滲漏咗出嚟，所以呢個咧個 CV boot 咧就要換嘅。咁我就唔單單換一個 CV boot 啦，咁啊係成一支嘅 drive axle 都換咗佢嘅。留翻我想講嗰啲咯。有冇直播？咁拆呢個 caliper 之前咧，我首先就會鬆咗個 caliper，唔係鬆咗 caliper，係鬆咗個剎車皮，留多啲空間出嚟咧，一陣裝翻落去嘅時候就會方便啲嘅。咁啊喺呢個窿呢度咧 ，caliper 呢度有個窿嘅，可以撬開少少啦，鬆開個剎車皮少少。咁依家咧個剎車鉗呢度咧就有少少空間嘅，有少少個喐動嘅空間嘅。呢個 caliper 後尾嘅螺絲咧係一個17mm 嘅一個 size 嘅一個螺絲嚟嘅。
鬆咗個 caliper 出嚟咧，就攞個鈎吊住佢，咁就 OK 啦。因為呢一個咧剎車碟咧就好緊啦，好難攞到出嚟啦。咁啊應該係呢度咧有啲鏽跡啊，生咗鏽啊，所以咧係擊實咗呢個剎車碟係攞唔出嘅。咁呢度剎車碟外邊咧係有兩個螺絲窿嘅，呢兩個螺絲窿。咁就揾一個啱 size 嘅螺絲啦，放落去，然之後上緊佢咧就可以推到個剎車碟出嚟嘅。揾到個啱嘅螺絲就可以啦。之後咧就到呢個 control arm 個 lower control arm 下面呢一端嘅3粒螺絲或者係個螺母啦，3粒嘅應該係17 mm 嘅17 mm 嘅一個 size 嘅，係啦。喺拆呢一個 low control arm 下面嘅3粒螺絲之前咧，咁就最好咧就鬆咗呢粒drive axle 嘅呢個 nut 嘅。但係呢個 nut 咧係有啲難度嘅，係因為呢個 nut 咧呢度係已經係叫做點講咧？呢個係鎖咗啦，叫做一個 notch 喺呢度嘅，有個佢出廠嘅時候咧已經係裝咗個 nut 落去咧，佢係有嘢咧係鑿低咗啦。呢度有條槽嘅，咁呢個 nut 呢度咧係打低咗嘅，所以咧呢度咧係好難攞到出嚟嘅。要攞啲 special tool 去撬咗呢個低咗呢個位置啦，撬佢翻出嚟啦，撬翻起佢啦，然之後咧再可以收到出嚟嘅。咁再同時咧講埋呢個drive axle nut 咧個 size 係一個12 point 嘅12 point 12點嘅一個30 mm， 睇唔睇到？30 mm 嘅一個12點12 point 嘅一個 socket 喺呢度。喺呢度呢個nut drive axle nut，然之後呢度係低咗落去嘅，呢度係鑿咗落去嘅。咁咧用呢一個 tool， 上面咧有個part number 嘅，一個 tool 一個 number。咁咧就係放呢度啦，鑿佢啦，然之後鑿到呢個低咗嘅位置咧，夾分起，咁就可以用個 socket 去收咗出嚟啦。咁之前咧都可以咧spray 噴啲 WD-40 啊，方便呢個 nut 可以鬆出嚟嘅。WD-40。好啦，依家就將呢一個低咗呢個位置咧，已經趌分咗起身啦，已經咁就可以比較容易咁樣鬆咗呢粒 drive axle nut。呢個 drive axle nut 咧已經攞咗出嚟啦。咁打呢一個咧。依家仲有少少空間咧，可以鬆到呢個 drive axle 嘅。咁呢個 drive axle 呢邊咧係黐住咗呢個盒嘅。咁咧就可以用木頭啦，墊住佢啦，然之後咁樣打佢啦。咁因為如果單單用錘咧喺呢度打咧係唔建議咁樣做嘅，因為好容易咧將呢個頭咧打大咗咧，佢出去嘅時候有好大可能咧就係擊死咗喺呢度嘅，因為我哋頭大咗，所以咧就最好就係揾個木啦，或者有而家喺修車行嘅話咧，會用到一個叫做 air hammer 嘅一樣嘢啦。因為而家喺屋企做修車咧，
就冇呢個 air pump 啊、氣泵啊，可以，所以咧依家就冇 air hammer 俾我用啦，咁啊只能揾木頭啦，剪住佢打啦，又或者揾一個比較一個叫做嗰啲鑿㗎，係因為呢度係低咗，中間呢個窿咧都係有少少低咗落去嘅，可以剪住佢啦。攞支大支少少類似啲咁嘅嘢啦，大支啲嘅放呢度，然之後鑿呢度嘅，咁就可以將呢個 drive axle 喺呢個盒呢度鬆咗先咁樣嘅。咁依家試下用木頭啦。Oh shit！咁依家就先鬆咗個 ABS sensor 先，依家好難攞得出嚟，咁就鑿太多嘅話，預防萬一拆咗出嚟係預防萬一咧，因為嗰啲震動會會影響咗嗰個ABS sensor，咁就先拆咗個 ABS sensor 出嚟啦。咁一陣再繼續去鬆呢一個 axle 呢邊嘅。係啊，可以。依家咧就鬆咗下面嘅 load control arm 呢3粒螺絲同埋個螺母啦，咁啊鬆咗出嚟啦。依家就要做將呢一個 drive axle nut 喺呢一邊嘅喺出邊呢一端咧係完全鬆晒出嚟嘅。
咁依家個 axle 咧已經入咗去啦。出咗嚟啦！依家鬆咗出嚟之後咧，就要喺入邊依家就要喺下面將呢一個喺波箱呢一邊嘅接頭咧，就要撬佢出嚟嘅。因為一陣要捐車底啦，所以最好咧就戴翻個眼鏡咧，預防嗰啲沙啊會跌落隻眼嗰度。因為啱啱升高架車嘅時候咧，升得唔夠高咧，所以依家咧有啲麻煩。個角度咧就唔係咁好啦，應該都可以嘅，但係有啲難啦。咁就喺呢度啦，嗰個 ply bar 攞支 ply bar 放喺呢個 axle 一個卡口嘅喺咪度？呢度就喺個卡口呢度。然之後咧 ply bar 就喺下面啦。攞取啦，咁就向外邊打啦，就會將呢個 axle 就會打到出嚟㗎啦。如果架車升高啲嘅話咧，更加方便啦，個角度會更好啦。終於攞到出嚟啦！咁依家就攞咗兩支攞咗支 axle 出嚟啦。咁就一支新一支舊。咁首先放落去之前咧，就對咗個對比啦，新同舊咗個對比啦。Make sure 咧我自己買嘅呢一支 axle 咧係啱嘅。首先對比下先啦。基本上 OK 㗎啦，咁就依家可以將呢個新嘅裝翻落個架車度啦。
嗰隻不如廢陳志海咯。係嘛？係啊，陳志海出新個手入去啊嘛，跟住佢廢佢咯。咁啊死！廢咗佢咯。依家裝好咗個 axle 啦，個 nut 咧亦都可以裝好咗啦，已經裝好咗個 nut axle，然之後再加分埋呢一個ABS 嘅 sensor。咁因為咧啱啱掹咗支 drive axle 出嚟咧，係有少少嘅 transmission 油咧係漏咗出嚟嘅，咁依家就抹翻乾淨佢啦。呢架車嘅全動組已經搞掂咗啦，依家就要去試車，睇下點樣先啦。嚟啦喎，準備 U-turn。OK，第一次 U-turn 係冇問題嘅，冇怪聲，冇異響。準備做第二次嘅 U-turn Round 2。冇問題，第二次嘅 U-turn 都係冇問題嘅。Yo， 翻嚟啦！依家架車已經搞掂咗啦 ，Simba 咧已經幫我驗收咗，冇問題啦架車，依家架車係冇問題嘅，又冇響聲啦。咁啊 ，Simba 話叫我快啲搞掂咗架車，俾翻人哋。然之後依家即刻就要去買狗糧啦！依家，哎呀，真係我呢一隻狗奴。唉，好啦，遲啲見啦，我依家要去買狗糧啦，依家，拜拜。